點半要起身。4點半咩？你好似6點鐘先起身。家長，你啱啱嗌咗啲咩啊？我嗌個包魚仔，唔知點解有錢賺。OK。係你姐咁開心買2條嘅。啱食咗有啲苦苦地。發糖紙。出咗來。人仔黐音，食過。好靚啊！一團車。龍井。上到嚟就食咗個雪糕，已經食咗每人一啖。哦，你嘥咗一啖。嚟翻。佢想影低，佢想除咗入邊嗰件佢。我想掟我中意呢間啊，我覺得好靚啊！有人拉親條頸，要喺動物園度瞓覺。你係咪俾咗個1000 yen 啊？係啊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健康。
法。同埋隻腳。呢個係健康，OK 好。你買咗啲乜嘢啊？腳健康。唔係呢個係掃把嚟嘅，呢個掃把嚟嘅。腳健康係埋啲，俾啲錢翻嚟。跟住裡面呢個咧，呢個呢個咩嚟㗎？埋邊你咪呢個咯，腳健康。腳健康。隻鞋嚟嘅。仲有咧？掃把咯，你買兩個啫嘛。咩你頭先又買咗樣咩啊？馬仔。你個日頭又孭咗啦。馬仔。